動作千祈唔好做。有兩個動作千祈唔好做嘅，係害死你自己嘅。呢個動作頭先見到有人喺度做，我睄到呢個動作係對個頸係有害嘅。基本嗱，大家有冇印象林家聲？佢係咪做大戲揈水啊？佢晚年係咪痴痴呆呆啊？啊！你唔想痴痴呆呆坐埋一台咧，呢個動作唔好做。記住呢個動作對個頸有害嘅。另一個動作唔好做，留意下。麥玲玲好多大約幾個月前，大約1年前咧做電視廣告，而家冇做啦。呢個動作係害死人嘅。有咩唔好處啊？你個菠蘿蓋摩擦，你又會傷嘅。兩個動作千祈唔好做，切記唔好做啊！唔係講笑㗎。見到好多人咧就出現問題，就係因為我問佢做過啲咩動作，就係做咗呢。有啲人腳膝頭哥有事，佢曾經做過呢個動作，同埋頸呢個有事，所以唔好做。OK， 咁做完咗頸部動作之後咧，我哋做咗鬆呢個嗱，因為時間關係，我要 shortcut 版啦，將你旋肩膊向前擺動，向前唔係向後，冇錯啦。先左後右，我哋當塊鏡。你望到我，等於望到你。我做緊右，你又做緊左啊！咁做完之後咧，我哋跟住倒後啦。今次倒後咯，旋肩膊向後。你如果做唔到喐嘅話咧，即係可以企出邊嘅，出邊咧前邊嗰度冇蟻咬嘅話，啊，你喐嘅話咧，其實行第一步咧，之後你嘅身體好咧，你會多謝嗰個係你自己喎，肯行前一步喎。千里之行，始於足下。今日你肯行第一步咧，將來你嘅身體就會好啦。向前擺動，放鬆，倒後，鬆你嘅肩膊，係咪好舒服啊？呢個動作咧，尤其是咧，有冇聽過有個穴位叫做膏肓啊？有冇聽過病入膏肓啊？膏肓穴就喺呢個肩胛骨。當你做呢個動作開咗，當個病嚴重入膏肓穴咧，冇得救噶啦。我哋平時做呢個動作係保健嘅。所以好舒服，呢個動作就咁解啦。OK， 咁做完咗出嚟之後咧，大家你或者你身邊朋友有冇肩周炎啊？想唔想醫翻好肩周炎唔使錢啊？今日就送咗俾你咯。睇醫生可能幾千蚊都醫唔翻好。睇留意，眼神望手，單手游水，轉。今日送咗幾千蚊俾大家噶啦。啊，我教啲拉筋嘅話咧，如果你正式學嘅話咧，係要錢嘅。今日免費送俾大家，係有緣。好多謝今次邀請我嚟，就係你今次靈足傳播嘅舉辦機構。咁所以咧，你就應該係好感恩，好多謝佢。轉落嚟，做完咗出嚟之後咧，倒後眼神要望手喎。你唔望手咧，個效果唔好嘅喎，同埋鬆埋條腰，轉埋。所以你哋咧喺張凳裏邊做咧，個效果唔好啊！我嗌你出嚟咧，係幫到你。千里之行，始於足下，所以你一定要係出嚟就會有空間，幫到你鬆。眼神望手轉，幫你肩周炎改善。呢個動作係相當之好嘅，係好經濟嘅做法，係有效嘅做法。肩周炎咧係好痛苦嘅。在座有冇人有肩周炎啊？曾經有啊。物理治療師係咪教你呢個爬牆啊？咁爬牆啊？咁爬牆啊？呢個係都有係幫助。呢個幫助係舒緩，但係呢個係幫你復原翻，好唔好啊？幫你復原翻。咁所以咧，你係做呢啲動作係照做。跟住咧，如果你肩周炎嘅話，呢隻手係貼唔到嘅。啊，慢慢改善。你嘅身邊朋友、你屋企人咧，係一定有機會有嘅，但係你今日你學咗之後咧，幫到佢健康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記住喎啊！咁啊，呢個係當你純熟咗之後，睇住慢板熟先做啊！試下做唔做到？雙手跟住背詠雙手 ，OK， 記唔記得啊？嗱，因為時間關係咧，就係要 short 版。另外一個有冇聽過咧？有一個叫做網球爪、高爾夫球爪啊？
有冇人試過發生過啊？試下舉手出嚟啊！有冇啊？有啊！咁你哋點好翻未啊？啊 ？OK， 想唔想醫翻好將來的呢個重嘢啊 ？OK， 咁想唔想識啊？唔使錢喎。大家有冇見過呢個動作 ？OK， 嗱，呢個快板，我用慢板好唔好啊？睇住四部曲，一眼神望手，二掂住架底，三反手上天有錢接住，記住隻手唔好過喺後邊啊，向喺你個橫邊個水平線，四彈翻轉頭，接住啲錢，一彎你個手，二掂住架底。掂到掂唔到架底，即係有進步空間。掂住架底，三反過嚟，啲錢係可以接住嘅。上彈翻轉頭，四，一、二、三，四彈翻轉頭，到呢一頭啦喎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一、二，鬆埋條腰，三、四，一、二。三做唔到都要做啊！唔係咧，你今日你唔喐嘅話咧，聽日你唔使喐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呢個係一個好有哲學嘅。你喐到就聽日你更加喐到。今日你唔喐，明天你唔使喐，得唔得？所以一定要喐。生命在於運動。2008年北京奧運會個口號嚟嘅。跟住啦，能夠做到就之後會做咯。啊，呢位今日認識個朋友，你支持 ，hello 啊，認到你 ，OK 啦。以下呢個慢板喎，轉落嚟慢做，似唔似嘅蛇舞啊？呢個係相當之好，唔好以為講笑，呢個係好好嘅，幫你鬆你個前中後爪、網球爪、高爾夫球爪係鬆翻晒，唔使睇醫生，好唔好啊 ？OK， 送咗幾千蚊俾大家噶啦 ，OK， 跟住下一個動作。做完之後咧，就係時間點啊！而家啊 ，OK 啊，過晒啦 OK， 咁我留翻下一 part， 下半 part。嗱，而家邀請咧，阿 Sam Sir 上營養師、體適能教練魏家威先生咧，就上嚟咧。佢係咩咧？佢係何方神聖咧？佢係高級體適能嘅總教練。就係 Body Fit 體重管理嘅總教練，咁咧佢幫咗好多人，佢創咗個 Sam Sir 一生健康大聯盟，幫咗好多人嘅健康嘅。咁咧我啲學生咧轉介好多俾佢，原本有咩好嚴重嘅三高啊、糖尿病等等咧都可以改善，甚至乎咧復原嘅等等。佢係一個好有善心嘅，所以我就大家理念好相同，所以我同佢拍檔。你聽下阿 Sam Sir 而家以下點樣講分享，點樣飲食，同埋有其他嘅同大家分享，好嘛？以下交俾阿 Sam Sir。